又嚟咯喂，繼續教你啲冇鳩用嘅嘢。過嚟，呢台大水牛，每次換完胎或者加完氣之後，佢都要重新保存胎壓。佢嘅具體操作咧就同大眾嘅途銳、保時捷嘅卡宴同埋奧迪嘅 Q7、Q8操作差唔多。咁我依家今日就演示一次俾你哋睇下。首先前提係你先有一台大水牛，咱們簡單開個機吧，一腳揼落個剎車度，然後就向住日本仔數3、2、1，發射導彈。着車之後呢，就進入主菜單，跟住撳 US 設置同服務，拉落嚟呢度就有一行胎壓監測，跟住儲存氣壓，點 Yes 儲存，跟住就可以出去跑啦。時速超過25公里，開2分鐘，跟住就會顯示胎壓㗎啦。嗱，又賺錢落你袋啦！關注我，繼續教識你更多啲冇鳩用嘅嘢。